嗱，鐵嘅鈑金咧你就見得多啦。嗱，呢嚿就攝石，嗱一黐上去咧就黐住喺度嘅。鋁嘅鈑金咧就比較少啲嘅。嗱，嘅鈑金咧就係黐唔住嘅。咁咧呢部 Model S 就係全鋁車身嚟嘅。Model S 已經有一定嘅年份啦。佢嗰個雨刮嗰個推杆咧，好容易有虛位，產生咗虛位咧，佢就會磨到嗰個頭冚，導致嗰個頭冚咧就缺失㗎啦，就會磨蝕咗，出咗個窿出嚟啦。今次咧呢個香港嘅車主咧，佢見到我哋有鋁鈑金嘅修復，同埋我哋中山寶德有個30年鈑金師傅，有非常之豐富嘅經驗。因為咧鋁鈑金咧好考功夫嘅，鋁鈑金有一個特性係比較輕，同埋佢嘅熔點好低。你一燒焊嘅時候咧，佢好容易穿嘅，所以咧非常之考功夫。啊，佢全鋁車身咧，包括嗰啲地方都係鋁嘅，黐唔住嘅。咁樣咧，原來係凹晒嘅。而家我哋沙旦雄咧，佢就已經將嗰個鈑金咧拉翻平整啦。我哋而家做翻底灰啊，同埋中途嘅底漆啊，咁樣啦，貼落嚟，咁我哋就開始噴面漆噶啦。但係而家鈑金做完之後咧，我哋另外一個部門就係噴油師傅開始就做底啦，做底灰啦，填平翻之前做鈑金嗰啲凹陷嘅地方啦。咁就都係採取雙磨雙噴嘅一個工藝嘅。準備噴漆。嗱，鋁鈑金修復之後嘅效果，同埋而家咧噴翻進口嘅油漆兩個字，你嗱呢部全鋁車身嘅 Tesla 咧，之前嗰個頭冚咧缺咗一筆嘅，咁我哋嘅師傅咧已經將嗰個鋁鈑金修復好啦，噴翻有靚仔仔啦，工匠精神，實屬不易。如果你都有北上整備嘅計劃，可以過嚟中山寶德揾我哋。我哋為你提供免費嘅檢查服務，出個合理嘅維修方案俾你。你剛需要，我正專業。記得關注我哋中山寶德哦。